好，大家好，今次介紹 Mafesto 嘅 Ultra Carry 最短嘅1911 Kimber .45啦，真槍就咁啊。左邊呢支有個木 grip 咧，就係原廠跟嚟嘅 grip。咁呢，就睇下個外觀啦。咁呢次呢個 finish 呢，就只有呢隻冇銀色，就冇上次話嗰隻拉絲銀。咁呢一支呢，將會試打嘅，咁我哋裝埋一個好靚仔嘅原廠 Kimber Compact 嘅 grip。咁呢種 grip 一定要係訂 compact 先至入到呢支槍嘅，正常1911咧係不可能裝到嘅。咁今次呢，佢就跟咗隻即係正確長度嘅夾係短啲嘅，呢個長度嘅夾市面上係買唔到嘅。照舊啦，cock下槍先啦。咁你睇到呢支呢係全鋼嘅槍嚟㗎啦，不鏽鋼，咁就個質感呢一流嘅。咁啊，睇到呢條 barrel 呢，點解要削短呢？由於佢有沉管啊，睇到呢個位呢，一 cock 後少就沉低咗啦，就像真嘅。咁所以佢要刨走啲物料呢，就唔會刮落嗰條 slide 入邊啦。咁回膛桿呢，都係一種特別啲嘅款式，咁你睇到啦。咁啊，裏邊呢，就藍色飛機都係 Mafesto 嘅飛機，咁呢，全部都已經砌好晒㗎啦呢支槍。咁啊，入幾飛啦。咁呢個夾非常之輕嘅。咁其實有好有唔好啦，輕就易啲攜帶成支槍嘅重量輕啲嘅，唔好嘅地方係氣化係差啲嘅。好，試槍，好試幾槍啦 ，slide lock 咗，啊，開始冇力㗎。好，咁啊有興趣咧要盡快啦，因為啲限量嘅非常之少，黑色就已經都賣晒咗㗎啦。好，多謝。